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要同大家分享一個芝士雞卷丁。哇！平時喺屋企咧，如果你食即食麵嘅話，頂籠都係餐蛋，甚至乎搭條菜嘅啫。今次咧，我哋升格啲啲多，啲啲多啫。OK， 希望咧你食嗰陣時咧，都可以氹下自己，打下卡咁樣啦喺屋企，好嘛？即刻開始啦！雞卷我哋咧就會用雞扒去做嘅，咁我哋點樣處理咧？首先咧，我哋掹咗塊皮先，用手咧應該係好容易掹到嘅。咁啊，假如咧你覺得哇唔係太掹到喎，咁咧你就用把刀幫你界開少少啦。嗱，我哋咧盡量就唔好整爛塊皮啊，因為咧我哋係會用嘅。OK， 一塊皮非常之靚。OK， 放喺呢度。好啦，跟住咧。雞扒，我哋要做啲乜嘢咧？牛油紙擺喺度，包實佢，然後雷將軍揼啊！嗱，我哋咧其實係將佢揼平少少嘅，尤其咧厚啲嗰邊咧，我哋揼多啲啊。跟住第二邊啦，好，跟住咧打開望一望，睇一睇，係嗰個厚度都差唔多啦。咁你可以咧輕輕捲下佢，咦，都 OK 嘅喎。咁咧即係 ready 啦，耶！雞皮放喺第二邊先，跟住做啲乜嘢咧？醃一醃嗰個雞啦，攞個兜出嚟，然後咧我哋就買塊雞出嚟，鹽、糖啊、蒜粉、洋葱粉，撈佢先，豉油啊，生抽啦，呢個係撈勻咗之後咧，我哋要預備啲保鮮紙咯喎。平時咧我咪叫你包住保鮮紙放落雪櫃嘅，今次咧保鮮紙咧係有第二個用途嘅。保鮮紙中意買依啲嘅，好襟用噶嚇，成卷用好耐嘅。OK， 我哋咧喺個砧板上面咧就鋪幾層啦。呢度咧要拉過少少呢度啊，多啲啦，總之 OK。好，跟住兩塊，咁你盡量咧就將佢哋咧搭埋，即係咁樣搭埋一齊就最好啦。OK， 好，跟住攞翻你塊雞扒啦，咁然後咧你就擺翻喺個砧板上面啦。咁記住咧，你要留翻少少空位咧喺前面俾你去捲嗰個雞扒㗎嚇。基本上咧，其實我哋好似捲壽司咁樣嘅啫。OK， 跟住咧，芝士啦，我哋揾咗啲最容易買嘅芝士，就係啲芝士片啦。搭成點就冇乜所謂嘅，我就覺得橫掂都係啦，就搭厚啲啦。正，Oh my goodness！ 咁你可能問，喂，我可唔可以用嗰啲咧好靚嗰啲咁樣嘅一包包啊，甚至乎自己磨嗰啲芝士得唔得啊？得嘅，不過咧，我覺得呢啲片裝芝士咧就容易處理啊。咁啊，於是乎咧，我就中意用呢啲片裝芝士去做嘅。OK，boom， 正。好啦，咁跟住個包法係點樣咧？我哋咧就用個保鮮紙去幫你，咁樣咧撳一撳。包實佢，好似條香腸咁樣，係啦。然後咧再捲，然後兩邊咧好似紮糖果咁樣啊！哇，冇錯啦，紮到咁樣。OK， 然後嗱呢一度紮實佢，放翻咧喺個碟上面，成條臘腸咁樣。而家咧你就放翻落個雪櫃啦。咁啊等佢定一定型，30分鐘之後，咁我哋就攞翻出嚟咯噃。好，半個鐘頭之後攞翻個雞卷出嚟，同埋攞翻你頭先嗰塊雞皮。好，而家咧我哋要打開呢個卷咯。嗱，其實咧呢一個雞卷咧話就話醃半個鐘頭啦，其實你咁樣捲完之後咧醃過嘢咧都 OK 嘅嚇。OK， 咁但係如果你醃過嘢嘅話，咁啊記住將嗰塊雞皮咧連埋佢放入呢個雪櫃度啦。好，定咗型啦，小心翼翼放喺度。OK。跟住攞翻你嘅雞皮，咁當然係雞皮個面向底啦。然後咧，我哋盡量擘大嗰個雞皮啦。然後咧包翻實佢，盡做啦。OK， 有啲位包唔到嘅，冇辦法，但係都冇所謂啊。好啦，嗱我咧平時咧就會用一啲嗰啲煮食嘅用嘅繩咧，就綁實呢個雞卷咧，然後攞去煎嘅。咁但係咧，你有機會就好難揾到呢啲繩啦，咁於是乎咧，我哋今日咧就用牙籤去做呢件事，好冇？攞定少少牙籤出嚟啦，跟住咧就喺翻呢一個位嗰度吉落去先，
落咗去，淨係好似亂嘢咁樣吉出嚟。牙籤嘅唔好處咧，就係你有機會令到呢一個雞卷變形啊！見到啊？咁啦，就係咁樣綁實咗，然後咧我哋就可以攞去煎㗎啦噃。好啦，嗱呢一個咧煎 pan 咧就已經咧係整熱咗啦嚇，咁啊與之同時咧你可以煲定一煲水咧就係煮麵嘅 ，OK？ 好，而家咧我哋就落啲油啦。我咧就係用呢一個中火嘅嚇，咁啊跟住咧我哋咧最靚仔嗰邊放喺度先，放咗落去之後咧唔好喐佢，由佢喺度煎啊嚇 ，OK？ 咁樣煎大概幾耐咧？一邊咧我哋大概煎佢4分鐘到啊嚇，4分鐘到。慢慢煎啦，4分鐘過咗，咁我哋咧小心翼翼地咧將個雞咧反過嚟啦，哇，好靚！咁咧就係反咗牙籤嗰一邊咧落嗰個鑊個底嗰度咯喎。咁啊而家咧我哋就要再煎多佢4分鐘啊，但係咧你個火咧就可以較低少少啦，咁啊較到中慢火咁樣去煎佢嘅 ，OK？ 再煎4分鐘。好啦，咁啊又4分鐘咯喎，咁我哋咧又小心翼翼咁樣咧，今次咧我哋要反翻佢出嚟，然後放喺個盤度咯喎。嗱，未得㗎吓，咁我哋要做啲乜嘢咧？揾把鉸剪，然後咧你見唔見啲牙籤啊？我哋咧要剪短佢啊。OK， 剪短咗啦。咁啊點解我哋要剪短佢咧？就係因為咧我哋要煎第二邊啊。咁啊煎第二邊嗰陣時咧，你啲牙籤太長咧，佢反唔到啊。咁於是乎我哋要剪短佢啦。咁你可能會問：咦，我哋晨早剪短佢咪得咯？有機會咧個雞皮一縮咧，你嘅牙籤太短，佢就會走位噶啦。呢個咧就係用牙籤嘅唔好處。所以咧，我建議大家如果真係做雞卷嘅話咧，最好咧都係用繩包住佢。呢一個咧係一個 Plan B 嚟嘅嚇，記住咯喎。好，咁我哋煎冇煎過嘅嗰邊啦，擺翻落去，又煎佢4分鐘咯喎。好，一邊搞掂，另一邊，哇，同樣4分鐘，最後一邊嚟㗎啦。好啦，最後嗰4分鐘都搞掂咯噃，咁我哋咧熄火啦，然後慢慢攞佢上嚟，牙籤嗰邊咧向翻上下，跟住落啲碎黑椒，啊呢邊係見人嘅，又落少少，我哋咧印一印兩邊，印一印。有啲芝士跌出嚟係正常嘅。好啦，牙籤嗰邊喺度咯喎，我哋咧就要小心翼翼地掹翻佢出嚟啦。插咗幾多掹翻幾多嚇，記住唔好漏一支啊嚇。好，咁啊而家咧我哋要有個雞扒咧喺度休息一陣先。休息嘅時候咧，你就去煮個即食麵啦。喺你煮緊即食麵嘅同時咧，嗱我咧就再想加多啲嘢嘅。就加啲粟米，好似好好食咁樣喎。我輕輕用紙巾抹一抹個兜，我真係冇洗過㗎呢個煎 pan。咁啊，然後咧我就乜都唔落，放咗啲粟米先。呢啲係罐頭粟米嚟嘅啫，用呢個中大火由佢喺度煮一煮先。點解我唔落油咧？因為咧我想嗰個粟米有少少燶燶地嗰個樣喺度啊。唔落油咧，你就可以做到啦。咁點解佢會燶燶地咧？唔落油，因為咧你如果用嗰個火係偏大嘅話咧，因為粟米罐頭粟米啦嚇，其實咧佢嗰個糖分都高高地嘅，咁啊於是乎咧，你咁樣一煎咧，佢嗰啲糖就會出咗嚟，然後焦糖化，於是乎就燶啦嚇。OK， 哇，見唔見到有啲啡色喺度啊？正啊，睇下 ，nice。好啦，見到啲啡色出咗嚟咯喎，最後落翻啲牛油，然後就熄火，因為咧個煎 pan 都已經好熱噶啦，好靚啊，見唔見到啊？哇 ，very nice。好啦。而你個麵咧都應該得噶咯噃。好，我哋而家咧就去切一切嗰個雞卷啦。好，個雞卷咧喺度咯喎，我哋咧攞佢出嚟。哇，正！中間切落去先啦。Very nice， perfect 啊。好，哇，啲皮仲係脆啊，正。Nice， 搞掂，跟住咧食得噶咯喎。食嘢啦！哇，好正啊！呢一個即係嚇喺屋企自己食碗麵，整到咁嘅樣，你都好 happy 啦，係咪先 ？OK， 好，我咧就試下雞先，真係唔好講笑。
因為丁我都大概知係咩味㗎啦。OK 嚟啊！好食。下一啖咧就要食個麵啦。要撈埋一齊先好食㗎。OK， 試下呢一個好過癮嘅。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。多謝你，See ya！